晒專業改完門變改美商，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，攞個獎靚音響，個個識欣賞。新田係最強勁啊，人人要分享。夠晒專業改完門變改美商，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。大家好，我係神田汽車阿昌啊！今日咧，大家咧都睇到啦，我介紹呢部波子啊。咁呢部卡宴咧，咁換上咗啲好得意嘅嘢，咁啊個 mon 咧就比較大屏啲嘅，咁仲有咧，連乘客位咧都睇得非常之方便。咁仲有啊，今次咧係將舊有嘅器材咧，咁啊移植翻屬呢一架新買嘅波子度啦。咁希望咧，咁啊繼續用翻以前嘅感覺，以前買啱咗嘅器材嘅聲音咧移植翻嚟。不過咧，今次咧個客人咧亦都咧就選擇咗一套全新嘅喇叭，由門板咧就直接咧就改翻為8寸嘅。咁好啦，唔阻大家啦，不如咁啦，而家直頭去片，大家一路聽住歌，睇下我哋如何點樣安裝。聽完歌，我哋翻嚟再講過。一陣間。好啊，嚟到啦！而家呢一部車咧就裝咗2個屏啊嚇，我都唔知幾多寸啊。而家應該一個 mon 咧計算咧就係12.3，呢邊又係12.3。咁而家呢邊咧我就撳咗睇 YouTube 啦，呢邊係地圖。咁而家咧仲有撳一撳之後咧，可以兩邊咧都要去睇影片嘅。咁我覺得仲有嚇，最緊要呢部機咧喺我覺得嚟講係唔貴嘅。咁啊仲有啲皮啊、啲嘢封口啊，全部都包晒你嘅。咁啊有需要嘅朋友咧都快啲聯絡我啦。咁好啦，不如咁啦，依架車裝咗咁多嘅器材，而家我哋聽下歌先啦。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，谁都因为热情它永不会减，除了激情褪去后的那一点点倦。也许像谁说过的谈得不厌，我答应了谁说过的不知检点，总之那几年感情赢了理性那一面。我相信大家都聽完啦，個 mon 係咪好驚人呢？我都唔知應該點樣講幾多寸，應該咧平均一個螢幕係12.3寸嘅，咁而家兩個咧我哋就當佢25寸啦。咁仲有咧留意下佢咧嗰啲皮咧係包埋個 mon 嘅，所以咧望埋個感覺咧就唔似外加好一體化嘅。咁但係咧個工序咧都拆得幾多嘢㗎嚇，我哋先至能夠去安裝嘅。咁仲有啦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原先咧佢就係一個普通嘅紙皮喇叭，咁啊記住嚇。咁啊，客人咧就即刻就話，不如訂過一套新嘅喇叭，將門板咧就變為8寸。咁記住啦，如果能夠改變到嘅車原裝係8寸嘅，不妨咧其他客人咧都留意下去改動下8寸先。咁仲有啊，提大家先嚇，已經睇到嚟呢一度咧，證明咧大家都中意關於汽車音響嘅頻道啦。記得中意關於汽車音響嘅頻道嘅朋友啊，記得訂閱撳埋隔籬鐘仔。仲有啊，記得咧直接 WhatsApp 我 WhatsApp 係回覆最快。仲有嚇，我已經轉咗全新嘅號碼咁。因為咧舊有嘅號碼咧喺過農曆年前咧，咁啊 WhatsApp 咧已經係唔可以再用啦。咁啊所有嘅拍攝咧嘅器材咧都係咁巧咧就一齊壞。咁今日咧睇下呢段錄音咧，我又買啲新嘅咪啦，同埋一啲攝影嘅器材，睇下今次咧收音會唔會好咗好多啦。咁好啦，下條片咧睇下有啲乜嘢新嘅推出，盡快咧就拍片俾大家。咁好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都拍爛手掌，攞個獎靚音響，個個識欣賞。新田係最